2024年嘅5月，我出發去咗一個超過1個月嘅旅行。我將部分嘅旅行片段拍低咗，希望之後可以好好咁睇返。第一站我去咗荷蘭，我哋從阿姆斯特丹機場出發，直接坐巴士去到哈倫，大概半個零鐘度就到啦。一到埗哈倫，我就已經好中意呢個城市，成條街望落超級乾淨。一到埗最緊要係醫飽個肚先。我哋發現平日嘅下晝呢，已經有好多人坐喺陽光嘅底下飲酒。不過唯一一樣理解唔到嘅呢，就係去教堂嗰啲鐘聲。佢除咗每15分鐘會響一次之外呢，有啲鐘聲仲好 random 㗎喎。哇！佢好得意喂 ！Hello。之後我哋就返咗去酒店休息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就我朋友 book 嘅。一返房就發現有個好驚喜嘅地方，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個露台啊！呢個露台可以近距離咁樣見到聖巴弗教堂，就係嗰個鐘聲係咁響嘅教堂，好似天狼星。有啲，你望下嗰個，你睇下個塔月亮睇佢係咪嗰個太陽嚟㗎嘛？唔係呢個係，天狼星好似已經唔見咗，係咪已經落咗嚟？佢落緊咯，應該喺度咯，係咪？唔係啊，天狼星已經落咗嚟。我哋決定一路喺酒店休息，一路喺間房嗰度望住日落。雖然淨係留咗喺間房度，但係見到日落已經好滿足啦。因為我哋比較晏先食 lunch， 所以嗰晚呢，我哋就喺超市嗰度買咗一啲小食返去，一路睇戲一路食。好似每次去旅行呢，都會去超市買一啲 Parma ham 同埋芝士返酒店房食。夜晚行呢個小鎮都覺得好靚。第二日嘅朝早，我哋決定去聖巴弗教堂嗰度睇下，佢係一座荷蘭歸正會嘅教堂。幫手賣飛嗰個婆婆呢，好似 Zootopia 裏邊嗰隻樹懶咁樣，超級可愛。教堂屬於哥德式建築，建於15世紀，裏邊有一個超級大嘅管風琴。亦都有唔同嘅花窗玻璃。呢一個呢係我哋今次去旅行第一個睇嘅教堂，所以大家都好俾心機咁樣去睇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去到我哋今次最得啖笑嘅行程啦。咁我哋就諗住喺哈倫出發，踩單車去睇鬱金香。庫肯霍夫呢，佢係全世界最大嘅鬱金香花園。個花園2024年嘅開放日子係3月21號去到5月12號。咁我哋呢，就5月13號到埗哈倫。plan 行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喺度諗，爭2日啫嘛，就算睇唔到開得最靚嘅鬱金香，點都睇到少少啩。去到之後呢，就見到好多好大嘅田，但裏邊係一啲花都冇嘅。啊，都唔係嘅，呢度就有一朵啦。大家細個嗰陣時呢，有冇聽過伊索寓言北風同太陽嘅故事呢？你睇下，你覺得呢個雲呢，似唔似努力喺度吹緊嘅北風伯伯啊？咁就露營必須走，就算睇唔到花田呢，其實都影響唔到我哋嘅心情。不過喺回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見到一小片嘅花田。我哋最後決定呢，坐火車返哈倫，但係估唔到呢，單車張飛仲貴過人啊！我中意哈倫嘅另外一個位呢，就係哈倫嘅人真係好親切。有次我嘅單車攝位鬆咗啦，咁我上咗幾次先成功咁坐好。有幾個人室外食緊飯嘅人呢，就一路望住我，見到我成功上咗嘅單車之後呢，就同我歡呼鼓掌。
去到我哋夜晚食飯嘅時候呢，隔離嘅客人見到我哋用 Google Translate 睇餐單，佢就問我哋要唔要佢哋幫手介紹啊。呢一餐呢，就真係每一道菜都好好食，個春雞好嫩。返到嚟睇片嘅時候呢，我唔明點解我會咁樣用個叉去篤嚿魚。之後嗰日，因為我哋一早呢就要去搭火車，所以我哋5點幾呢就要先去還咗架單車先。仲好記得喺冇乜人嘅哈倫踩單車嘅感覺。哈倫嘅清晨呢真係好靚，真係忍唔住要望多幾眼啊！我哋去嘅另外一個小鎮呢係台夫特，由海牙出發搭火車去到台夫特呢都淨係需要20分鐘。如果話之前去嘅哈倫係一個休閒慢活嘅小鎮，台夫特呢就會係一個比較有活力嘅地方。呢一個城市有好多河仔同埋紅磚小屋。我哋嚟到台夫特嘅時候呢，啱啱好係禮拜六，呢度每個禮拜六呢都會有市集。終於可以試到生飛魚啦！啲店員呢已經幫手去咗骨，仲會配埋山洋蔥同埋酸瓜俾你，超級新鮮，好好食啊！我哋仲買咗3盒士多啤梨，都淨係4歐啫，都好抵食，同埋食起上嚟超級甜。喺荷蘭另外一個特色小食呢，就係焦糖煎餅，佢係 waffle 入邊呢加咗一層糖漿。不過我個人呢就覺得超級甜啊，因為呢佢一塊都幾大塊，所以建議可能2-3個人出嚟一塊就夠啦。台夫特嘅南池咧都好出名嘅，咁佢周圍咧都會見到有好多南池嘅商品。不過而家嘅我物欲非常之低，所以就咩都冇買啦。沿途咧你都會見到好多古董嘅攤檔。我哋嚟台夫特都淨係行個市集啫，都已經可以行到大半日嘅時間啦。最後一個我哋去嘅城市咧就係烏特勒支。我哋住嗰間酒店咧就喺火車站對面。我哋一嚟到就見到一啲好怪嘅天氣，明明見到前邊係藍天白雲，但係就落住大雨。我哋今日要去嘅呢，就係荷蘭最大最奢華嘅城堡。本來呢，我哋就係諗住要搭2程巴士去到個城堡嘅，點知我哋要轉車嘅時候呢，發現第2程嘅巴士就取消咗。咁我嗰陣時就喺度諗，預期要等下一架車，唔知佢幾時嚟，咁就不如行過去啦。佢應該以為我哋有嘢食啊！咩？我哋欺騙咗佢嘅信任啊！沿途嘅風景呢都好靚，不過可能係因為荷蘭人比較高大，行路行得比較快，所以 Google Map 呢就話40分鐘，但係我哋呢就行咗個幾鐘先到。去到城堡要先買2個包食，先有氣力繼續行。德哈爾古堡係喺13世紀建造，喺1892年開始重建。佢曾經係一個有錢人家族嘅私人會所。
城堡嘅設計咧超級奢華，就好似參觀緊一個好有錢嘅人嘅屋企咁樣。不過裏邊嘅歷史故事又唔係話好多。咁除咗個城堡之外呢，佢仲有幾個好大嘅花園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留一個下晝喺嗰度野餐都唔錯。哇，雙魚！哇！哇！你哋砌到心心喎！搭返巴士去烏特勒支嘅市中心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河邊嘅一間餐廳食晚飯。但係因為呢返到去都有啲攰，咁所以就冇乜喺間餐廳度拍片啦。我哋下一集呢，就記錄咗我哋喺 Amsterdam 嗰度食到嘅好嘢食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